政治地圖啦，咁政治地圖我哋做咩咧？就係將現實嘅環境咧，同翻個地圖吻合翻嘅啫。咁例如咧，即係我哋咧喺個即係山上面咧，其實冇乜方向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可以咧，即係揾翻大概個方向喺邊度啊。咁好啦，咁真係點樣做咧？咁樣咁見得到咧個指南針上面咧有唔同嘅箭嘴嘅嚇。咁啊有一個藍色嘅啦，前進箭嘴啦。有紅色裏邊呢個咧就好似間屋仔咁嘅嚇，嗰個叫定向箭嘴咯。咁另外有個 N 字嗰個叫持筆針啦咁樣。咁喺三樣嘢裏邊咧，其實都即係有唔同嘅用途。不過喺呢一刻咧，我哋會用個持筆針嚇。咁好啦，喺另外咧就幅地圖，呢幅 HM20C 上面咧見得到嚇。咁地圖上邊咧個地圖頂咧就其實指向北嘅。既然地圖頂指向北嘅話，而指南針、持筆針亦都係指向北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刻咧就會叫做政治地圖啦。好。咁可以點做呢？我哋會將佢擺喺地圖面上面啦。跟住我哋咧就會轉個地圖，記住係轉個地圖，轉個指南針咧就唔得嘅，直接要轉到去壞為止啦咁樣啊。咁我哋會轉幅地圖，轉到指南針又指向北，地圖又指向北。咁呢個動作就叫做政治地圖，英文叫做 set map。